實都唔需要咁嘅 ，OK 嘅，件都夠闊嘅。好，我想訪問下咧，有一位二拎 call 咧打咗黑色出嚟嘅，需唔需要留俾你？你係有現貨嘅，咁啊等你回覆啦。如果未有任何回覆咧，你嗰個現貨就俾下一位觀眾啦。咁如果大家要淺灰咧，我哋現在都仲有件現貨。OK，咁啊，我留俾你，我發咗個信息俾你。咁一陣間你記住 cap 圖嚇，方便可以同你跟進翻張單出貨嘅。好啦，咁Sandy 5咧，你嘅黑色我留咗俾你㗎啦。唔係喎，咦？Sandy 5而家你要黑色嘅，你最早打深灰喎。好，各位，如果要現貨嘅朋友，淺灰色仲有2件嘅。嗱，anyway，Sandy 5咧，你深灰係有現貨，咁黑色你睇下需唔需要我幫你再翻嚇？因為黑色就其實可以翻嘅呢個款，一定會再翻㗎啦，講真。因為有啲睇唔到呢個夜晚節目嘅觀眾咧，都會肯定重溫都會落嘅呢件，一定落啊！肯定大家都會 OK 嘅。一定中意嘅呢件。好，咁我唔阻大家啦，我宣佈下個名單先。深灰啊，講咗深灰先。現貨深灰有 Sandy White Chan。咁另外 Cafe Nigo 咧，我會幫你翻貨嘅。藍色嘅就有 Carmen Yang、Jenny Yang 現貨。咁另外 Mandy 風咧，我會幫你翻貨。好，咁我宣佈黑色名單啦。黑色有 Cafe Nigo、Fanny 風同埋2拎 Hall 現貨。咁另外 Joyce Ma 同埋 Sandy 5咧，黑色我要幫你翻2位。好，到白色啦，白色都幾睇好。白色係 Fanny Tang 同埋 Jenny Yang 現貨。好，到淺灰。淺灰係 Maggie Chan 現貨，係啦，暫時名單係咁多。咁如果有觀眾咁或者大家問我俾建議，有冇啲色係推介？黑色我覺得都係黑同藍我都覺得係首選嘅。咁呢2個色都會。好，咁阿妹佢嘅建議係黑同藍啦。咁我覺得藍色都真係嘅，因為佢少有啲。因為藍同黑係同一個色系嘅。咁買咗藍，即係如果你屋企好多黑色，可以買藍色咯。呢個我覺得幾值得 ，OK 嘅設計配上去。咁另外配多個色推介咧，我就會因為一深一淺。如果我自己買衫咧，我已經呢個款有一件深色㗎啦，咁我寧願配翻件淺嘅。即係你嘅選擇就係白色同埋藍色呢2個色你推介嘅。咁所以如果我建議睇呢個觀眾咧，都可以試下呢個邏輯思維。因為同一個款你可以有2種色調，一個深色，一個淺色去襯，咁你着出嚟咪個感覺都唔一樣啦。好，我哋或者 hold 住先 cap 圖啊，後街嘅朋友我轉頭幫大家 mark 翻。好啊 ，Daisy Chan 都可以呢個時間 cap 圖。咁新觀眾2拎 call 咧，你要影低呢個畫面啦。cap 圖，咁我哋喺信息嗰度溝通啦。你都要發翻個信息去我哋個Facebook 嗰度。OK， 倒數5秒，各位 cap 圖啦，5、4、3、2、1。1、2、3、4、5、1、2、3 OK。咁同新觀眾講啦，我哋都係手動，唔係電腦系統。咁變咗都同你 confirm 咗咧，留俾你嘅。咁出貨嘅時候咧，就呢張 cap 圖就有圖為證。咁變咗價錢款式大家都唔會唔記得啦。OK，我哋緊接去呢個精彩嘅氣氛啊！係咪2號啊？好多朋友投票，我記得。好，2號都有啲朋友投啊，咁而家順2號、7號，7號頭先介紹咗啦，咁2號試埋俾大家睇啦。咁2號咧都有足夠嘅現貨俾大家嘅，咁所以大家留意啦。如果你話想快啲買到最新嘅系列，咁反而呢段時間咧因為翻貨困難咗，好多廠家開始需要休息，咁變咗我就驚補唔到貨咧。呢2個新款我就預備多咗少少。都唔係好多幾件咁啦，咁等大家買嘅時候可以快啲收啦，快啲收到貨啦。
哦，呢一件嘢大家最中意嘅款啊，size 唔會好細件，但係就係比較特別啲嘅個 cutting。好 OK， 翻嚟啦。好，俾大家望下先，三個顏色嘅藍色、白色同埋有呢個綠色。最特別咧係佢同頭先嗰啲 T 咧完全唔同嘅。頭先介紹嗰啲通常係棉質啊嘛，或者一啲針織嘅物料啊嘛。咁但係呢件就好特別，佢係用咗風褸料。咁所以如果你好怕熱啊，即係咯非常之怕熱嘅朋友咧，呢件你會着得好舒服。同埋啲手工好重工嘅，佢風褸料再車咗一啲電腦嘅通花咁樣咯，下擺都靚，亦都有翻個收腰嘅扣嘅。咁呢個其實最正宗嘅襯法咧，下身襯完闊褲咧會係 OK 嘅。